呢個咧？依個阿仔就成日都煮麵嘅。咁呢啲咧？呢啲其實就好少用嘅。算啦，我唔要啦。呢個好靚喎。係啊，呢個係我朋友咧親手整俾我㗎。不過咧，我一直都唔捨得用，我驚打爛。啊，終於搞掂晒啦！哇，你睇下，我屋企得4個人，有咁多杯杯碟碟喎。係㗎，我哋整理嘅時候，成日都會發現我哋根本唔需要咁多嘢。睇多次先，呢啲咧就係常用嘅。呢啲咧你可以揾個位好好咁收起佢。呢啲咧就唔要嘅。咁呢啲你使唔使考慮下先啊？呢啲其實咧我就幾年冇用㗎啦。算啦，唔要。好啊。咁我陣走嘅時候咧，順便幫你攞去回收。而家咧，我哋就一齊將呢啲放返去櫥櫃先。OK？唉，其實咧我真係想清間屋好耐㗎啦，但係我每次返到嚟咧，見到咁多嘢擺咗喺度，我就真係唔知點入手喎。呢幾日辛苦晒你啊，何小姐。唔使客氣。啊，其實你執嘢咁叻，你屋企應該係好整齊、好少嘢㗎，係咪啊？我係一個家居整理師，好多人都知道有啲嘢需要捨棄，但自己唔知點做，又或者冇動力、冇勇氣去做。整理師嘅工作就係陪伴佢哋，同佢哋走過整理、收納、捨棄呢一個旅程。但我呢，我嘅整理師又喺邊度？每日喺外邊都要扮演住一個專業嘅整理師形象，但係每一晚我都要返到嚟呢一個令我唞唔到氣嘅地方。何思瑤，最近感覺點啊？好好啊，好開心。啲雜物好似又多咗嘅。唔係啊，都係差唔多啫。我哋嘅內心咧就好似一間屋咁嘅。如果本身咧有太多雜物嘅話咧，咁你就好難放翻啲新嘅嘢入去嘅。但舊嘅嘢就一路咁喺度積存咯。如果你仲要放喺嗰啲暗角嗰度唔理嘅話，咁佢就會慢慢變質啊、腐爛啊、發臭啊，跟住影響到成間屋㗎啦。既然你嘅工作係幫人哋做整理嘅，點解你唔整理下自己嘅？煲湯滾啊！我哋唔係淨係去執屋、抌垃圾，而係為我哋嘅家居甚至內心重新建立個秩序，為每一件物件重新去判斷一下佢哋個價值。呢個審視內心嘅過程，先至係家居整理最重要嘅概念。多謝各位。好多謝何思瑤小姐今日嘅分享，相信大家咧對於家居整理咧應該都好多問題想問嘅喎。有邊個人想問問題先？其實咧我好中意買嘢嘅，咁買嗰陣咧梗係覺得好開心㗎啦，好中意。
跟住成日咧買到翻幾個月咧，會覺得好似唔係好中意咁喎。其實究竟點樣先可以好似你咁理性嘅咧？家居整理其實唔係淨係好物理上咁去諗嘢，而係我哋去整理自己嘅內心，去問清楚自己，其實我究竟最中意、最需要嘅係啲乜嘢咧？我想過嗰個生活，其實係點樣嘅生活咧？我屋企就比較細啦，咁啊，所以就好多雜物，好亂嘅。原本諗住星期六日咧翻屋企咧都會執下嘅，咁但係忙到又唔係好想執啦，咁啊，總之就越嚟越亂。咁我想問點樣可以解決呢個拖延症咧？當我哋面對住好似山咁高嘅雜物嗰陣，其實我哋心入邊咧都可能會有好重嘅無力感。不過其實樣樣嘢咧最難都係第一步啫。同埋咧，亦都可以諗下，當屋企執好嘅時候係幾咁乾淨、幾咁舒服。咁呢個都可以俾我哋一個目標，等我哋可以有大啲嘅動力開始啦。好，我想問下，有冇其他人仲有問題咧？咦，金婆婆有問題想問喎。我屋企咧好多嘢，有好多都係屋企人之前留低嘅，我唔捨得掉，我唔知應該點做。係㗎，其實咧好多嘢咧都係裝載住我哋好多嘅回憶㗎嘛，尤其係屋企人嘅嘢，都係我哋同佢之間嘅一份聯繫。咁所以家居整理嘅時候咧，我哋不妨都可以邀請埋屋企人一齊參與，一齊去睇返究竟邊啲嘢係真正有價值嘅，然後揾個盒好好咁樣收起佢，睇返邊啲可能已經唔係再係咁重要嘅。仲有冇其他人有問題想問？屋企人嘅嘢真係好難捨棄，我明，我自己都有好難面對、好難捨棄嘅嘢。何思瑤，最近感覺點啊？都係咁，啲雜物好似又多咗喎。係咩？我哋嘅內心就好似一間屋，如果本身雜物太多嘅話，新嘅嘢就好難放到入去，舊嘅嘢就一直咁喺度積存。如果你仲要放佢喺暗角嗰度唔理嘅話，佢就會慢慢開始變質、腐爛、發臭，最後影響到成間屋。既然你嘅工作係幫人哋整理嘅，點解你唔可以好好咁整理下自己啊？陳姑娘，何小姐，入嚟啊，入嚟啊！點啊？有冇嚇親你啊？上次講咗個金婆婆咯，佢成日咧都好中意周圍執嘢翻嚟噶，叫極都唔聽嘅。佢應該係有一日俾自己啲雜物棘親，然後失交走噶。我哋咧執咗一箱好似有用嘅嘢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哋咧再篩選下、檢查下，睇下裏邊咧有冇一啲真係重要嘅嘢，預翻佢。如果有屋企人上翻嚟攞啊嘛，冇問題。其他冇用嗰啲嘢咧，我哋會掉晒佢噶啦。紙箱裏面放滿咗好多金婆婆以前嘅銀行信、賬單、收據。但當人過咗身之後，一切都變得冇意義。呢啲所有嘅嘢，其實就同其他雜物一樣，已經唔再重要。
盒裏面放滿咗金婆婆個仔以前啲嘢，有學生相、學生證、獎牌、以前玩過嘅玩具、舊信件。原來金婆婆一早就已經用個盒好好保存喺佢眼中好珍貴嘅嘢，但就係一直都等唔到個仔返嚟同佢好好整理。你一定要掛住你個仔。我知，我知點解你覺得咁難啊？究竟我會唔會有一日可以面對到我嘅難處？而家又係唔係我想過嘅生活？金婆婆最後只係剩低一灘污水，咁我呢？何思耀，嘉明，最近感覺點啊？我終於發現，原來我一直都唔係好 OK。啲雜物好似又多咗嗬？係，我一路都唔敢面對以前嘅嘢，由得佢越積越多。我哋嘅內心就好似一間屋，如果入邊本身有好多雜物嘅話，新嘅嘢就好難可以入去噶啦，舊嘅嘢就一直咁積存。如果你放佢喺暗角嗰度唔理嘅話，就算啲嘢會點樣變質，會點樣變壞、變臭，就算影響埋間屋，我都唔想捨棄你啊！捨棄唔代表失去啊！我哋嘅回憶、經歷、開心嘅、唔開心嘅，都真係發生過㗎。佢永遠都會存在。但係我驚以後都見唔到你啊！我永遠都會喺你心裏面。好多謝你，多謝你陪我行過呢段路。
黃花，夜了請回家。原來我過咗咁耐，先有勇氣面對你。前事未完嗎？後悔不停嗎？要追憶的追憶，何以一直嘆氣？每段歲月藏着故事，每段故事有生命，每日繼續存在，或者只要空氣。伸出我雙臂，換過我天地，才得到能拋開的勇氣。無常的天，捨棄並唔代表失去，而係用一個口將回憶好好收納，放喺心底裏面。拋棄去不到亦完美，全部讓我去學，留不低便拋棄。我終於有勇氣將家明好好咁整理，好好咁捨棄。多謝你陪我行過呢段路，你永遠都會喺我心入面。好多人都知道有啲嘢需要捨棄，但係自己唔知點做，又或者冇動力、冇勇氣去做。整理師嘅工作就係陪伴佢哋，同佢哋走過整理、收納、捨棄呢一個旅程。家明，原來你就係我最好嘅整理師。